過去咯，你識帶㗎嘛？全部唔好將個波傳咁高啊！你哋呢5個小人，我俾多2分鐘時間。唔得，5分鐘之後我哋加你個高嘅。佢邊度？心機啊！心機，加油！加油！喂，點解咁多個嘅而家？哎呀，呢個釘落過㗎。快幫手啦！細佬啊！你嗌佢俾波你啊嘛，你又唔嗌。我聽唔到啊！知道啊，俾波俾快啲啊，唔好猶豫啊！講嘢啊！死啊！睇住後快啲！阿哥，
13。多人啦，多多啲射得㗎。我即係收落去。好吧，好吧，好吧。唔好意思啊，唔緊要。乜嘢你哋？之前嗰個好似我頭先用晒啲高產啊！你唔到3分波啦，俾人射啦！我射。得啊！頭先黃波唔使犯規㗎。
你撳啊！佢伸長隻手喺度。唔係啊，你停我下呢一方。呢個唔使上面拍，唔好拍嚟拍去拍姜拍咧，一定出嚟啊！我有張。阻住。咩暫停咗啊？我第二度。頭先大鬼打，我有第二度。咁用一兩多分仲要打好啲，你仲唔慢慢啊！好